喂，去邊啊你？咁早？去 Linfield 今日去 Linfield 做咩啊？睇樓睇樓？哦，冇嘢做喎，一齊去睇下啦。嚇咁彈嘅你，上車啊上車！我哋今日去Linfield 睇一個新嘅 house 啦，獨立嘅別墅。咁好少可以喺一個北區位置唔錯嘅地方，會有一個全新獨立嘅別墅嘅，係啦。因為通常呢邊啲地啊都俾人開發晒，係啦。咁亦都唔多見啦。咁今日咧就去睇呢一個盤。而家我哋喺 Pacific Highway 啦，係啦，咁啊會去向緊 Chatswood 向北行，去 Linfield，咁啊 Chatswood 過去其實兩個站啦，喺呢度一個車站 Rosefield， 係啦，呢個第一個站啦，咁然後 Rosefield 再過多大概5分鐘就去到 Linfield 啦，嚇，冇錯。係啦，咁我哋其實而家差唔多到㗎啦，已經係啦。咁我哋就呢個位就唔係話喺 Linfield 車站側邊嘅，因為你好難仲喺車站側邊有個全新嘅 house 咁樣啦。我諗位置上佢係近學校啦，但係就唔係話超近車站。咁但係平時都揸車㗎啦，澳洲係啦。咁如果間唔中需要行下嘅，咁大概25分鐘出到車站係啦，行路。咁當然亦都有巴士啦，其實都可以搭巴士出嚟嘅。不過我諗今次最主要吸引嘅地方就係你可以買一個全新嘅 house 係啦，咁所以都值得去睇下嘅。好，到啦我哋。Hello， 請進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就嚟到呢個 Linfield 嘅 house 啦。咁其實呢度好特別嘅，佢呢個發展商咧，以前佢其實收咗呢度成塊地啦，大概10零間屋。咁每塊地咧，佢都係一個一個賣，跟住起嘅。咁而家起到去後面啦，而家呢一個係發展商佢哋起嘅一個全新嘅 house 啦。咁有兩個 option。有可以就係直接買佢已經起好咗嘅 house， 同埋而家就係可以咧剩翻2笪地，可以就咁自己買你嘅一塊地，然後揾自己嘅 builder， 又或者我哋可以幫手安排去揾 builder 去根據翻你嘅要求去起都得嘅。我好耐以前買過一間嘅，其實呢度就喺隔離2間屋嗰度，係啦。不過嗰陣時個 builder 有啲唔同，所以呢一間我都未睇過。我哋就一於睇下呢度嗰個 finish 係點樣嘅啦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門口呢度啦，見到就係首先有個偏廳嘅位置嘅，一入門口嘅除鞋着鞋嘅地方啊，一個簡單會客嘅地方啦，係啦，咁亦都做咗，見到有啲呢啲櫃，係啦，咁如果你自己揾 builder 嘅話，當然所有嘢都可以custom make 啦，係，咁跟住會客隔離呢度就係一個洗手間啦。咁呢個洗手間都幾好喎，雙星盤。咁啊有 shower 啦 ，shower head 2個，係啦，咁都幾靚。呢度做咗啲少少嘅 feature， 有個氣氛燈喺度，都幾靚。OK， 咁如果人行就呢度入嚟啦，呢度入邊有個 garage 啦，睇下先。咁呢個 garage 都好寬敞啦 ，side by side 可以停2架車冇問題啦。咁佢個地個 finish 都有做咗嗰啲 epoxy 嗰個finish， 即係靚啦，襟用啲啦，咁樣都幾好。哇！一入嚟好正啊，有個俯瞰落去個廳嘅感覺。
OK， 咁呢個廳都幾大喎，亦都有個好高嘅樓底，係啦。咁亦都做翻個叫咩呢啲？做翻個假天花咁樣都唔錯啦，係啦。望一望，啲 detail 都 OK 嘅。咁採光亦都非常之好啦，係啦。咁 house 就係有 house 嘅好處啦，室內嘅地方真係好大啊。咁有飯廳啦，擺咗個6人座嘅。都擺得好，即係其實都仲好多位啦，放多2張凳喺前後都 OK 啦。客廳咁呢度都好大啦，一樣係啦，有個長嘅 sofa， 呢度再配多一個細件，係啦，咁都好寬敞嘅。坐到1.8米啦，180啦，哇呢個，哇係啦，瞓喺度都好長，呢度我諗可以坐4個人都冇問題。好，咁廚房，佢呢個都係一個 signature， 都好顯眼，一望過嚟廚房話個石材，同埋佢而家做翻呢隻深藍嘅，應該叫咩藍啊？呢個海軍藍，總之就係啦，襯翻個藍色嘅話咧，我覺得呢個配搭都係唔錯嘅，係啦，一樣啦。如果你想 custom made， 你可以買隔離個地去 custom made 都 OK 嘅，係啦，非常之多嘅儲物空間啦。咁呢度應該係個雪櫃啦。咁佢呢邊個廚房仲有個窗，雖然就唔係透氣或者咩嚇，不過喺個採光感覺上就將個成個空間感就更加突出，係啦。咁一個 5 burner cooktop 啦，佢用呢個 Gaggenau 嘅牌子，係啦。咁抽氣扇啦，係啦，外排式嘅抽油煙機啦。咁佢都有做咗啲 detail， 可以放下啲唔同嘅嘢。可能如果係我，可能放啲 cookbook 喺度啦，係咪嗰啲 recipe 啊，啲 cookbook 可以放喺度。亦都有一個蒸爐，一個焗爐。呢個應該係 microwave， 有冇蒸嘅盒功能？你可能冇喎，好似係 microwave。咁亦都有啲暖碟機啦，係啦。哇，好多櫃，好多櫃，太多櫃啦，太多櫃啦。OK， 咁廚房呢度隔離啦，做咗一個pantry 嘅位啦，係啦，有成間房放晒柴米油鹽啊，所有嘢好多嘅儲存空間喺度，係啦 ，very good， 仲有一個星盤添。好，出去個露台度後院度望一望先。喂，哇！打開晒佢，哇！我好中意咧啲 house 係咁樣，個廳直接 flow 入去後院，變咗有朋友嚟啊，大家小朋友出面玩啊，大人喺度傾下偈。廚房忙緊做緊嘢都即係所有都可以好好咁 manage， 因為有啲屋咧可能地勢嘅關係啊，咁樣未必話後院係直接 flow 出嚟。我中意呢啲係啦，咁呢啲係咁比較平嘅一啲地勢可以做到嘅嘢啦。咁呢個花園唔係話好大，不過我自己覺得。喺香港嘅角度啦，其實花園太大咧，maintain起身都未必容易嘅。咁呢一個我覺得都唔錯 ，perfect size。係咯，咁我見到個發展商佢個呢個 builder 其實好多位咧，佢都有做翻啲氣氛燈啊、樓梯啊呢啲。咁我覺得夜晚可能會更加靚添嘅，係啦。我補翻呢個先，啱啱都冇見到。係咯，呢度仲有個酒櫃啦，配埋俾你啦，2個，正啊！好，咁我哋好快睇完呢一層咧，就 move 翻去下一層望一望啦。咁樓下就係 living area 啦，樓上應該就係所有嘅 bedroom 啦，睡房啊嗰啲
咁啊係啊，樓梯氣氛燈都好靚 ，very beautiful。OK， 睇下先。咁呢個感覺成個採光都好好啊！我諗佢都真係喺盡量都 maximize 咗啲窗戶嘅位啦。咁呢度有個窗喺嗰度啦。咁呢個就第一間房間啦，係啊，第一間房間就望翻我哋正門嘅方向啦。咁都好舒服喎，係啦，望翻啲樹咁樣。房間嘅 size 都好大啦，呢一張床放咗落嚟。呢個應該係一個 double size 嘅 bed， 係啦。咁但係你想再做 queen size、king size 都絕對冇問題嘅，兩邊嘅空間好夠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啱啱好縮咗入嚟，可以做個書台啦，望翻住出面嘅窗嘅景色 ，which is 都 very good 嘅。佢啲 joinery 都有擺心機喎，即係都唔係話咁沉悶喎，係啦。咁見到佢有做咗呢隻一層層嘅架去做擺設啦，咁然後兩邊再做衣櫃。呢邊有另一個櫃啦，睇嚟佢都冇諗住俾人放咩衫喎，放下啲咩 figure 啊、高達啊，好似放收藏品多啲喎，係啦嚇，呢個可能俾仔仔用啊，啱啊！哇 ，OK， 咁我哋嚟到咧主人套房啦。咁呢個主人套房啦，一入嚟睇下個我哋嘅 walk-in wardrobe 先，非常之靚。咁 walk-in wardrobe 嘅隔離啦，就係洗手間。哇，型啊！呢個成個湯碗咁樣嘅浴缸啊，幾特別啊嚇！係啦，係啊 ，yeah， 冇開水 ，OK， 係咯。咁 very good 啦，一樣啦，雙星盤啦，係啊。咁然後呢個就係個 shower 嘅 area， 哇，有兩個 shower 喎。咁我覺得都非常之好啊！呢個我諗喺David 嘅角度咧，佢同埋佢成日講佢太太咧都應該好中意啊，係啦，喂中晒 David 講啲嘢喎，啱晒你啦，係咯，哇真係幾靚幾靚，咁咪最好啦。Yeah， 仲有窗添，通風啊一流啊，係啦，佢其實連做埋蚊網啊，所以見到其實係咯，我諗你透風啦，同埋亦都唔會話有咩飛入嚟，好似其實幾好，見到佢係有花心思搞好啲嘢嘅。OK。係啦，咁跟住呢個係馬桶啦，當然唔需要多介紹啦，一樣有地熱。嗰啲門都幾得意喎。係，呢個門就澳洲少見啲，係啦。床式嗰啲喎，應該。咁我哋睇埋入去房間先。咁呢個房嘅朝向同埋啱啱嗰間細房係一樣啦，都係望翻我哋嘅正門嘅方向啦，係啦。咁衣櫃，衣櫃呢個同啱啱嗰間房就有啲唔同啦，見到佢用嘅呢隻設計嚇，佢材料都唔同。Sorry 啊，呢邊佢未完成喎，cut 咗佢先，開呢個啦，啱啱嗰個當睇唔到啦。係咁噶嘛，咁都 OK 嘅，係咯，掛衫。不過都幾高喎，所以可能要擔張凳仔，或者將佢調一調，係啦。不過呢啲都係冇 minor 嘅嘢嚟嘅啫。咁呢度就一樣未做好啦，冇 OK。咁房間嘅大小啦，比啱啱間房大啲，因為啱啱間房咧，如果你冇唔記得嘅話咧，呢度佢係有半個位縮咗入嚟嘅。咁呢個佢就成個推咗出嚟，係啦，所以 which 其實大啲啦。咁哇咁特別嘅，呢度唔通可以跳落去？操作唔到，點解咧？好，我相信係開到嘅，冇錯。哇！即刻 feel 到有風啦，做埋紗窗。我呢啲紗窗仲要係硬身嘅喎，唔係嗰啲軟嘅，係啦。咁非常好啦 ，which 其實我都 make sense，因為樓上啊嘛，咁你。穩陣啲好，咁亦都有欄杆出面做翻，即係 in case 有咩嘢，你都唔會跌出去 ，which is very good。
個 area 我諗想做大啲嘅床，可以放個 king size 或者 extra king 都得，係啦。咁但係呢個咁樣佈置都唔錯嘅，兩邊三邊落床，仲可以整咗張凳，係啦，即係放咗落去都會覺得好多位咯，唔會話即係好似夾硬嚟咁樣。咁呢邊唔知啱啱冇影到啦，都有少少個都有啲櫃嘅，係啦。所以好多櫃喎，你諗下呢度有櫃啦，啱啱後面又有櫃啦，呢度有，所以基本上兩公婆大家分翻自己嘅 area 啦。咁通常呢啲梗係有優待啦，應該用個靚啲嘅櫃咁樣咯，係啦。OK，very good。係咯，嗰啲 detail 即係我諗唔使睇啦，都係 standard。不過 at least 見到佢哋係有願意揼錢喺呢啲地方啦，即係如果可以嘅話，都做翻一啲咁樣嘅櫃喺度啦，都靚嘅，係咯。咁睇埋個洗手間先啦。咁呢度有第二個洗手間啦，其實同樓下個設計都 standard 嘅，我哋好快望一望，係啦，都係一樣嘅 standard 嘅 finish 啦，雙星盤啦，呢個好似有得撳掣喎。係冇嘅，佢係有掣冇得撳。開，知唔知用啊？唔識用掣。喂，咩事啊？喂，呢間屋唔係你啦。哦，輕觸式就係呢啲啦。等陣先啊，唔得嘅，就得啦。係啊。OK， 咁我哋睇下洗手間嘅隔離一間房間啦。係啦，咁。一樣咧，其實個 finish 都係一樣嘅，咁望出去呢邊係望翻後院嘅方向啦，係啦，咁都好舒服，望翻全部都係綠色嘅，係啦。咁然後呢一個咧就喺客房嚟講嘅話，即係唔係主人房嚟講，佢個衣櫃係大過我哋第一個睇一個啦，做翻多啲唔同嘅多啲櫃啦，好靚啊都，係。咁啊，睇埋呢度後面 ，OK， 睇完啦，繼續。哇，其實你真係見到佢啲燈多到成地都係喎，佢連啲房間呢度都做埋，應該有得獨立去熄咗啦。所以夜晚嘅感覺夜晚啊，好正啊！即係如果將佢做一間遊戲房咁，淨係開住啲氣氛燈喺下面都唔錯。咁最後一間房間啦，都係 standard 嘅 finish 啦，一樣係好好嘅景觀。咁我哋開下個窗先。個窗真係好大喎。望下先。咁都有啲 feature 可以講下嘅。你見到咧，佢呢度佢嗰啲gutter 嘅位咧，其實佢都做咗啲過濾嘅網喎，咁變咗其實呢啲都係又要花錢，但係可以幫自住入住嘅客人嚟講咧，佢就會maintain起身會容易好多咯。因為啲屋咧，你啲樹一直咁飄落嚟咧，耐咗之後其實會塞住晒，咁你平時可能要爬上嚟就好煩，係啦。咁用呢啲去濾咗咧，其實如果你要清，其實可能揾個嗰啲 blower 去吹一吹，咁佢就會吹走，係啦。所以maintain起身會容易好多。睇下隔離有啲咩唔同先。隔離嗰個做咗啲磚啦，我唔知我哋可唔可以影佢哋，應該冇乜嘢嘅，係啦，做咗啲磚啦。咁即係佢哋就有咗啲 modification 啦，都可以參考一下嚇。咁然後另一邊咧，佢就係都係做翻草地嘅，係啦。咁可以自己去選擇啦。OK。好，衣櫃啦，佢個衣櫃都有啲唔同喎。嗱，呢個咧就有個呢啲咁樣嘅櫃啦，擺啲錶放喺度。OK， 呢個係擺啲咩戒指嗰啲咯，係咯。Not bad，係。
整體都唔錯嘅。咁佢個冷氣咧，我觀察咧，其實佢一層係喺個 central control 嘅，係啦，一個 Samsung 嘅冷氣啦。咁佢亦都有分咗 zone master 呢個就分翻唔同嘅區域，係啦。咁就可能係房間啊，係啦，邊間房開啊咁樣。咁溫度就喺呢度統一去調校咯。OK， 好，咁呢度應該冇乜嘢啦。好，我哋出去望埋先。係，咁我哋啱啱睇完咗一間起好咗㗎啦。咁其實我哋呢一個樓盤咧，仲有2笪地可以賣嘅。咁呢度係其中一個單邊嘅一塊地啦。呢個地就比啱啱嗰個 size 會稍為大一啲。咁呢個係可以單獨出售，係啦，然後自己再揾 builder 起嘅。咁我覺得幾好就係佢呢個位咧，屬於成個嘅高點啦，係啦。咁同埋望出去嘅景觀咧，係比較靚嘅，係啦，望到少少 Chatswood 嗰個 city 嘅 skyline 嘅，係啦，咁都一個比較方正嘅第一笪地嚟嘅，係啦。咁如果對於呢一方面有興趣嘅話啦，我哋有全新嘅 house 喺呢度啦，亦都可以自己買地再去起樓嘅，係啦。咁而且如果淨係買地嘅話咧，其實對於嗰個 stamp duty 啊嗰啲咧都會有一定嘅優惠，咁所以各有各嘅好處。如果有咩問題嘅話，可以隨時聯絡我哋去查詢翻。嗱，我哋呢一個 site 咧，地盤嘅對面咧，其實就有一間屋而家係放售緊啦。咁當然佢個地嘅 size 又比較大啊，同埋就室內面積都大啦。咁我上網 research 過咧，佢哋而家係準備進行拍賣，咁所以唔知佢到時賣到幾多錢啦。不過 at least for 一個參考，我覺得都係一個唔錯嘅 figure 嚟嘅。咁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。咁 Lindfield 呢度附近有啲咩呢？其實我哋之前都有拍片講過噶啦。咁recommend 你哋可以，如果想了解翻周邊有啲咩嘅話，可以去嗰條片啦。係啦，咁如果睇完仲有咩問題呢，隨時揾我哋。係啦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